係瑩瑩媽咪，我想咧了解一下啦，你有冇啲乜嘢想同其他家長分享有關小朋友同小朋友一齊共讀嘅一啲經驗啊？其實我想同大家家長講，唔好太擔心自己唔知講乜嘢，或者擔心自己唔識同小朋友睇書，係啦，因為我一開始其實我都唔知道小朋友嘅發展係點嘅，要同佢睇咩書，或者佢對啲乜嘢書有興趣，乜嘢書適合佢，其實我都買咗各種唔同嘅書，咁有啲佢都睇下佢冇興趣嘅，或者一見到佢就走開嘅，咁我開頭都有少少氣餒嘅，係咪揀得唔啱啊？我要買啲乜嘢嘅書俾佢啊？咁但係發覺原來有啲書可能佢第一次唔中意睇，第二次佢又有啲興趣咯喎，咁同埋喺佢係啦，即係唔同嘅年齡或者佢唔同嘅生活經歷嘅階段佢就開始同佢唔同嘅書有興趣，係啦，咁所以我哋會將平時係啦買到嘅書有時會輪換咯，係啦，咁睇下呢本佢又睇下，嗰邊又睇下，咁都幾開心嘅。好開心小朋友暫時到而家佢都係見到好有興趣睇書嘅，咁做媽媽嘅就唔望佢話真係要好叻或者好聰明，咁但係希望我可以俾到呢一份禮物俾佢，去培養佢閱讀興趣。咁媽媽都盡量可以提供到多啲嘅機會，帶佢去圖書館係啦，或者俾佢睇唔同嘅圖書，咁等佢接觸呢一樣嘢，希望係對佢一個即係最好嘅禮物，培養閱讀嘅習慣。